哇屌，又多幾樽啊！搞咩啊你？買咁多樽翻嚟咪又係擺唔會食嘅，又鈣啊，又鎂又維 C，集郵啊你？點解咁多人都係買你營養品喺度儲噶？第一個原因，生活工作多姿多彩，日日都好充實，食飯都冇時間食啊！你諗下，你仲會有時間去食營養品咩？第二，見平就買，見到佢做折扣嘅話就買勁多翻嚟，結果就擺喺櫃桶封塵啦。第三，俾廣告影響，覺得營養品係仙丹，講笑咩？從此鑊都揾唔到仙丹啦！食咗幾日覺得冇料到咧，就抌低佢放喺櫃桶度啦。第四，人買我買，跟風，朋友仔食咗覺得好就叫你去食，你食完之後冇效果就放咗喺度啦。第五，自我安慰，諗住買咗等於食咗，又或者放喺度守門口，結果咧一粒都冇食過，擺喺度就算啦。其實仲有好多原因嘅，我今日咧就唔逐個去講啦。大家最緊要清楚，營養品唔係藥，佢唔係仙丹，買之前最緊要諗清楚自己係咪真係需要，唔好人買我買。除咗營養品之外咧，培養良好生活習慣啦，注意飲食啊，仲有保持心境開朗咧，呢個係維持健康嘅重要嘅因素。我哋 Hyper Health 一齊帶起香港治未病養生啊！